交易一定會用嘅小技巧係啦，支持阻力位，我相信未交易嘅人都可能聽過好多噶啦。咁但係點樣用得好啲呢？交易嘅支持阻力位呢，除咗可以睇圖之外呢，提醒自己阻力不買升，支持不買跌。咁呢個方法或者呢個小技巧已經可以令到大家輸少好多錢，唔一定幫你贏錢，但係一定可以輸少好多錢。咁放長遠去諗，去長遠去做，你唔輸錢，但係又贏到少少錢嘅時候，你個倉位慢慢就會累積得多噶啦。咁今日呢個技巧就叫做阻力不買升，支持不買跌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俾少少例子，到底可以點樣做得好少少啦？嗱，咁當然每一個人或者每一個 trader 自己都會有唔同嘅演繹或者定義，乜嘢叫支持，乜嘢叫阻力位啦。咁但係for我自己去諗嘅話呢，其實我一開始會畫好所有嘅圖嘅支持阻力位啦。咁同一時間唔係畫完就算嘅，要同自己個 mindset 入邊溝通得好少少。咁到底到咗位置嘅時候，我哋會做啲咩呢？好似呢個例子咁樣，係啦，阻力位我哋會咩啊？唔一定會買，第一時間唔係諗買升先，我哋第一時間係諗咩啊？唔會買升，係啦，應該咁樣講。阻力位我哋唔會買升嘅，係啦。咁同樣道理啦，見到右邊少少嘅兩個頂突破咗，一個頂突破咗，就變支持位。支持位咩啊？不買跌咯。第一件事唔係買升嘅，唔係諗買升，係諗唔買跌啫，係啦，係有少少唔同噶嚇，先後次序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句説話啦。第一件事係支持位，我哋唔係諗點樣去買升，我哋先諗唔好買跌就 OK 嘅啦，成件事已經爭好遠嘅啦。再俾多啲例子大家啦，一樣嘅三個頂頂住咗，突破咗，然後向上呢個位置，我哋未必買到升，但係我哋起碼係支持位咩啊？唔會買跌咯，一樣道理啫，係啦。再做啲例子啦，係啦，呢個位一樣嘅，見到誒兩個底喎。係啦，拉過去係一個支持位，支持位咩啊？唔買升咯。sorry，支持位唔買跌咯，係啦，唔買跌，係啦，冇唔一定買到升，一樣嘅，唔買跌啫，一樣嘅，一段力量打上去，阻力變支持，支持位咩啊？不買跌，係啦，支持不買跌，係啦，一樣道理啊，三個頂頂住咗阻力位咯，阻力位咩啊？唔買升咯，係啦，阻力唔買升。係啦，不斷 remind 我自己，亦都 remind 緊睇緊我呢段片嘅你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記住，唔輸錢，長遠去玩就會贏噶啦。阻力位一樣啦，突破咗一段力量，支持變阻力，阻力位唔買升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嗱，呢啲位我哋唔一定贏到錢，坦白講唔一定贏到錢噶，但係我哋唔會輸錢咯。但係當我哋每一次都唔輸錢嘅時候，長遠去玩咪就係贏錢咯。因為你嘅策略 suppose 應該係正。期望值噶嘛，正 EV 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減少唔會輸錢嘅交易，係啦，減少會輸錢嘅交易，剩低嘅就係贏錢咯。咁輸咪俾少少嘅市場嘅機會率，即係策略幾好都好，都未必下下都中啊嘛。咁但係長遠去玩，我都係贏錢噶。嗱，見到嘅阻力位，我哋都係咩啊？唔買升咯。阻力位我哋唔買升噶，呢個位係支持位，我哋唔買跌咯。一樣突破咗向上。係啦，呢度啦，例子一段力量向下嘅三個頂，呢個就係咩啊？阻力位咯，阻力位咩啊？唔買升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冇乜特別。個技巧唔可以話好複雜，係啦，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忽略咗，最大原因係因為我哋太過想入市，打開張圖我就想交易，我係一個 trader 我就要交易，其實呢個觀念係要改啊。呢句嘢可能同緊我自己講，亦都可能同緊睇緊我段片嘅觀眾你講。係啦，打開張圖唔一定要交易，作為 trader 亦都唔一定要每一日都要做交易。我哋只需要做一啲我哋有把握嘅交易就夠噶啦。係啦，長遠去玩就贏噶啦。一樣啦，最後一個例子啦，支持一段力量打破變阻力，阻力位一個頂兩個頂三個頂係咩啊？阻力不買升咯。你呢個位未必贏到錢，但起碼你唔會輸錢咯。係啦，一樣啦，一個支持突破咗阻力咩啊？唔買升咯，係啦，搵機會去買跌，但係我哋唔會買升先喺呢個位置。OK，好，一樣啦，好窄幅嘅，好短嘅，好模糊嘅，好急促嘅，做唔到唔緊要，唔做咯，一樣道理嘅啫。係啦，總之做一啲我哋有把握嘅交易就會贏噶啦。希望今日呢個技巧可以幫到大家，最簡單噶啦，支持咗你個位，用得順，用得好少少，支持位
唔買跌，阻力位唔買升，長遠去玩，其實已經幫自己慳咗好多錢噶啦。係啦，希望呢段片可以幫到大家減少輸錢嘅機會。係啦，有機會下段片見啦。拜拜。